咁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好大，可以利用嘅，好似我哋隔離嘅呢一個戶型咁樣啦。外面咧，我哋可以搞翻一個好寫意嘅一個客廳喺呢一度啦。入邊哇，空間其實好闊落嘅，牆身瓷磚到頂，我哋嘅天花新新正正嘅。惠州買樓好玩阿 Ken，價格優惠多多聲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Ken。今日我哋喺惠陽天安里商場嘅呢一個位置啊，咁之前咧有拍過好幾集片咧，都係喺呢一個位置嘅。咁是因呢一度咧係屬於惠陽區政府嘅隔離嘅，亦都係屬於人氣旺區啦。咁呢一度咧嗱，有好多嘅一啲單位，其實賣嘅二手價格都係好貴啊！就算話係我哋上面呢度咧，都要7、8千蚊嘅。咁今日要帶大家睇嘅呢一套單位，就係喺我哋呢一個天安里商場隔離嘅呢一座藍色樓呢一度啊。咁行路過嚟咧，都係2、3分鐘到啦，就可以到達呢一度去 shopping 啦。咁入邊咧有好多嘅 coffee shop 啦，飲飲食食啦、茶樓啦、刺身啊都有嘅，細蚊仔玩嘅嘢都有啦。咁買餸咧，我哋亦都可以入翻天安里商場入邊嘅超市嗰度去買餸。咁並且咧喺我哋隔離咧，仲有個沿河公園喺呢處嘅。咁夜晚咧，我哋食完嘢可以喺度行下啦。就算大熱天時行攰咗，出咗一身汗，都可以入去商場嘆下個冷氣先，咁先至翻屋企啦，係嘛？咁喺呢度住咧，除咗呢個商業之外啦，咁其實喺我哋屋苑後邊咧，仲有一個人民公園嘅。咁人民公園再落去咧，就可以去翻我哋糖水街啦，或者係再遠啲去翻我哋嘅沃爾瑪同埋好宜多商場嗰邊嘅。咁行路咧就大概要成4個字左右啦，去翻我哋嗰個好宜多嗰邊嚇。咁但係呢一度即有一個大型商場提供到俾我哋。咁反映講交通方面咧，其實喺我哋呢個天安里商場隔離咧就有個站台喺呢一處嘅。咁我哋喺呢一度咧係可以坐翻我哋嘅巴士啦，去翻我哋深圳14號線沙田地鐵口嘅。咁由呢一度坐過去咧，大概就要耐少少，成半粒鐘咁樣啦。咁但係呢一度我哋可以坐翻巴士去翻惠陽汽車總站，花個45蚊就可以坐佢點對點嘅巴士去翻我哋嘅口岸嗰邊過關翻香港嘅，全程上高速，唔使1粒鐘即可以到達㗎。咁我哋今日要帶大家睇嘅呢一套單位咧，佢係非常之有特色嘅。佢外面咧係有忽好大嘅空間，係可以俾我哋利用㗎嚇。咁基本上呢度住緊端頭位嘅業主咧，都係會利用翻外面嗰忽位做翻一個大型嘅客廳或者係活動空間嘅，又食又拎嘅添。同埋咧呢一套單位咧全新裝修，瓷磚貼到頂嘅添。咁廢話唔多講，希望大家咧可以幫阿 Ken 點翻個免費 like 同埋訂閱喎。咁我哋咧依家即時上去睇下啱唔啱你嘅心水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呢一套單位外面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咧係屬於12樓嘅中高樓層。咁我哋外面呢度咧屬於係端頭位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係好大，可以利用嘅，好似我哋隔離嘅呢一個戶型咁樣啦。外面咧我哋可以搞翻一個好寫意嘅一個客廳喺呢一度啦，種下花花草草都係冇有問題㗎。物業咧係允許嘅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咧69個積，但係咧入邊哇〜空間其實好闊落嘅，牆身瓷磚到頂，我哋嘅天花新新正正嘅。咁我哋咧首先介紹下呢個間局啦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細型嘅一個餐廳位嚟，但係咧如果我哋外面利用起身咧，喺外面食嘢都係可以噶。咁我哋呢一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位啦。咁個廚房咧係長身型嘅，企2至3個人都冇有問題。咁就裝翻個燃氣爐啦、抽油煙機就可以噶啦。咁呢一邊咧亦都帶咗個明窗喺呢處，好開揚噶，光線亦都好猛下嘅。咁我哋隔離咧就係佢嘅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衣櫃訂就好晒，咁買張米半床咧可以3邊落床嘅添。咁呢一邊咧亦都係好光亮嘅一個光線喺度啦。牆身嗰啲咧基本上唔使執噶啦。咁其實咧我哋入門口右手邊呢度咧就係佢嘅廁所位嚟嘅，乾濕分離已經設計好咗噶啦。咁我哋入邊啦有坐廁位啦、淋浴位啦都夠晒。咁唯一咧就係個廁所搞唔到隔斷咁樣嘅啫。咁隔離呢度咧仲有間房嘅，呢一間房咧我覺得會更加靚仔咯。衣櫃有咗，同埋擺米半床一樣冇問題。咁呢一邊咧係有個趟門，我哋係可以通翻陽台嘅添。呢一個陽台咧嗱係同我哋
客廳係連通喺一齊嘅，屬於都係好大下嘅一個空間嘅。咁呢一邊望出去嘅視野咧，雖然話有些少遮擋，但係呢一邊係向南面嘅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區政府嘅廣場嗰邊嘅添。咁我哋呢一邊咧，亦都係掟晒型嘅。依家所睇到嘅，以後我哋居住喺度，環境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哋呢一套陽台啊，佢亦都係瓷磚到頂嘅，非常之足本啦。當時裝修嗰陣時係嘛？咁我哋呢個客廳睇翻啦，其實咧呢個客廳我哋放梳化喺呢度，電視機咧擺喺嗰邊，其實都係好闊落嘅一個活動空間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咧，其實可以做3房嘅喎。喺我哋呢一個陽台隔離呢度咧，仲有一間細房嘅。咁呢間細房咧，可以搞個榻榻米啦、4隻床啦，喺呢一處啦。咁有客人嗰陣時咧，可以喺度住下。呢一邊咧擺個衣櫃都係可以嘅。呢一邊亦都係望南面嘅，全落地窗嘅添，光線真係好充足咯。呢一套單位依家69個積，咁業主咧依家一口價，只需要38萬就可以搞定。呢一套單位咧，最重要係呢一邊嘅公共地方係允許我哋用嘅，非常之靚仔，係咪？可以話又食又叻啊！咁對於呢套單位感興趣嘅朋友咧，希望大家可以盡快掃翻上面嘅二維碼或者係電話號碼 call 阿 Ken 咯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亦都會提供翻專人免費1對1嘅服務去車你過嚟，免費睇樓㗎。咁喺呢度，希望大家可以幫阿 Ken 點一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。咁我哋對於呢套屋苑咧感興趣嘅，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啦，諮詢阿 Ken 㗎。咁我哋公司新樓租樓亦都喺度做緊嘅，同我哋公司買新樓嘅話咧，額外仲會有全屋家電大禮包贈送俾你㗎，你亦都可以選擇自然嘅呢個方式攞翻 cash 買翻我哋自己中意嘅物品㗎。咁今集節目呢一套單位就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